叫佢上嚟呢度做乜嘢先啦？有咩好傾啊？咁你覺得啦？佢中意嗰個人，佢中意嗰個人係我嚟噶。嗱，你話佢中意你，你叫佢連上嚟睇下佢到底中意邊個？你呢個阿大婆，我做乜要叫佢連上嚟啫？點解唔連上嚟咧？咁你既然想知道啦，你話佢好愛你咯，你咪叫佢表個態咯。當住萬人表態嘛，係咯，當住萬幾人表個態咯，就咁表個態啫，好簡單啫喎。先至係啊，夠膽面對呢個愛。你都糾結咗好耐噶啦喎，姐姐，你咪第一次連上嚟噶，你糾結咗好耐噶啦。咁你不如需要喺你哋面前表咩態？你唔需要咁你連上嚟，你之前係向你表態啊，向你表忠心啊，係向佢嘅太太表態啊。唔係，係向呢個阿姨表忠心。佢話佢要離婚啊嘛，咁咪向佢表忠心咯。當住萬人面前表忠心啊，真係愛你啊，願意離婚，要親口當住咁多人見，我就證明佢真係愛你啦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敢愛敢恨啦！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？呢啲咁嘅男人啊，紮個大蝴蝶結送埋俾你啊，送俾我都唔要喎。咁呢個係我哋啫，咁我哋有呢樣嘢唔可以講係嘛？我哋時運高咁啊，唔好講呢啲嘢。時運高咧，我哋睇唔到呢啲咁樣嘅男人嘅，時運低嘅咧先至會睇得到。唔好講呢啲。但係咧，就既然嗰個小燕姐姐，我預約嘅過嚟好嗎？嚇？我預約嘅過嚟好嗎？好啊，做咩唔好啫？喊啊你大婆，咁樣對 B B 唔好㗎。係啊係啊，胎動啊！你信我啦，我都唔想喊㗎，唔好喊啊！你堅強啲。你要堅強啲，佢咁串，佢咁把炮，你睇下講嘢，完全都冇當你係好朋友嘅。係啊，你啲場仗一定要打，真係嘅，你唔可以喺佢面前衰俾佢睇嘅呢啲人。你堅強啲啊，真係。如果你再喊咧，我都知道你哋直播間啲人都唔會支持你嘅，因為我哋支持一個軟弱者，咪即係攞咩？你強大啲，你強大起嚟，你可以約佢上嚟啊！你聽日或者後日，你約佢上嚟啊！你強大啲嘛？小丸放我落去啦。嗱，你唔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先落咗去先，你先落去，你先落去咧，你約下你嗰個，或者你而家睇下佢得唔得閒？咁我平復下，諗下先咯。你平復下，你自己有小朋友，你自己又陀住一個8個月，你真係唔好咁樣啊！去面對佢。好啊。如果唔係俾佢恰死你嘅呢個女人，太過分啦！做嘢真係。係，我而家諗住先啦，諗好先，到時候先約佢上嚟咯。你咁樣都得，你而家又得，你試下咯。你叫唔叫佢約啊？你話俾我知。約唔約啊？咁我而家叫佢嚟咯，我約佢上嚟啊。咁小燕姐姐，我走啦，俾啲人上嚟啦。加油啦，嗱，我而家10點鐘嚇，你試下先，我10點10分，我10點15分，我覆你，或者我閉你咪，或者你而家叫佢。因為我手機啊打佢都唔會接嘅，你可以 cut 咗落去，你等下連過上嚟都得。你夠膽叫佢過嚟嘅話，我就要你細佬坐監坐到穿。你 cut 咗線先。你連唔連上嚟，姐姐你唔連上嚟咧，你就算數。我都唔知道連唔連得上嘅，我試下。你試下打佢啊！下邊呢個姐姐你唔連上嚟咧，就算數，你唔使連都得啦。要麼咧你就唔好喺度威脅。